食過南沙蟹啊？肯定食過。食過啊！我話三仔未必就係福，娶到阿爆我就幸福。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。今日轉個叉窿姑娘，去海呢度食海鮮。如果你識睇海鮮嘅，就先去市場揀過再加工。如果唔係好食，都係好似我咁樣揾翻嘅老店好過咯。自己係買到啲死蟹嘔白泡啊！其實睇到佢死蟹嘔緊白泡啫嘛。呢度係自己揀清斤嘅。大料蝦130幾蚊斤，花蝦140幾蚊斤，硬化蟹138。我哋食咩啊？費事有選擇困難症，直接我哋兩個人預算600蚊，開碼下，O 唔 OK？我叫老細幫手揀。啊 OK，開碼下。點樣食？我話呢個肉算你睇住嘛。好啊好啊 OK。好好食㗎，你做好滿㗎，好靚啊！前途是雨過，自信風光芒。紅油淋凍星仔，鹽水浸辣料蝦，薑葱炒花蝦，白灼花蝦，蒜蓉粉絲蒸貴妃貝，鹹油肉餅煲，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。正啊，流晒口水。花蟹啲肉唯一好嘅好在佢夠晒清甜，瀨尿蝦好耐未食啦，哇靚爆鏡啊！煙水浸係最可以玩暖瀨尿蝦陣鮮味。正油淋凍星仔已經幫你起好晒啲魚片啦。花蝦平時我喺市場買都要8、9幾蚊斤，哇滿檔多，放盤肯度，飲咗4兩，剩翻啲今晚宵夜。